大家好，我係奶瓜子，我哋繼續嚟玩呢個 replay。係上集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城市啦。咁中途有個叫做暴風嘅男人出現，佢就自稱暴風俠。咁然後就帶咗我哋嚟呢個城市，之後呢，我哋就而家就繼續開始我哋嘅旅程啦。耶！我睇下有冇啲乜嘢咩金魚記憶？尋找整流器，尋找酒吧好似係主線任務，你睇下可唔可以完成下面兩個先啦。車站附近嘅售票機裏邊可以揾到。車站係咪真係頭先唔係啊？車站點睇嗰個都唔似車站。我死都唔會離開車站。下面呢個係車站啊？咁啊？咁或者可能要上去睇下咯。唔係，我上去應該可能係酒吧嚟喎。我哋翻轉頭睇下 ATM 啊！哦，呢個售票機有大量嘅咁係咪我哋而家可以去俾嗰個女仔？係啊，我哋可以去啦。哇，好多嘢啊！呢啲就已經夠我收更加多嘅遊戲機啦。話唔定可以全部都整好咧。等我一下哦。哇，咁細粒㗎咋？哇！佢坐喺度嘅時候，我完全唔覺得佢好細粒。佢落嚟嗰時候，我覺得佢勁細粒咯。成功啦！我整翻好台機啦。咁快嘅咩？李奇，我正式宣布你係我最好嘅朋友。既然係我哋最好嘅朋友，呢度嘅遊戲你想點玩就點玩啦。等你下次嚟嘅時候，目前你就先試下刷新最高嘅紀錄。等先。我哋要望遠鏡，幫助咗你。你而家係咪幫助翻我呢？我需要你嘅望遠鏡。我阿媽唔準備將我嘅望遠鏡俾人㗎，佢驚人哋整壞。不過只要你打破我嘅最高紀錄，好啊！你話㗎，我哋睇下係咩遊戲。咩嚟㗎？無法說明。等陣啊，咩啊？在街上迎接勇敢嘅捐贈者，直到鳳凰飛車滿載。醫院將捐款者嘅器官運到客人嘅身體入邊吧，小心唔好掂到邊界，我擔心最後大家延後駕駛。睇下排講，我哋係咪真係玩得到㗎？5000分。我諗下先，睇一睇玩法。OK，我哋再嚟多次，可能真係有少少嘅失誤，但唔緊要。我哋係唔會失誤第二次噶。佢執啲屍體又唔會，唔係捐贈者又唔會加時間。我覺得可能呢度要稍微認真少少，係OK。耶！終於咧，OK，我而家係排名第一啦！終於
而家最高分啦，係時候俾望遠鏡我啦，靚仔唔係靚妹。我哋又有針筒啦，可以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問下你，似乎好中意呢度嘅遊戲機。遊戲機最正啦，如果係遊戲機嘅話，可以講好耐呢。但係我阿媽同我講，大家都唔中意講遊戲，點解啊？佢哋可能比較中意講大人嘅嘢啦，例如飲酒啊、抱怨啊嗰啲，但我又唔係大人，所以我平時幾乎都係喺電子遊樂場。哦，OK，頭先撳錯掣。我係諗住睇下佢阿媽。你阿媽喺邊啊？我阿媽同平時一樣喺礦坑裏邊工作，佢好忙㗎。我亦都想陪佢工作啊，但係佢話細路仔唔可以入礦坑。礦坑。咁你阿媽又喺邊度呢？我嘅阿媽，我冇阿媽啊，我淨係得華倫㗎咋。原來你有阿爸，好正啊！我都想有個阿爸啊，咁樣嘅話我哋就可以打遊戲。OK，咁我哋想要望遠鏡咯喎。我而家打破咗呢個最高紀錄啦！而家我滿足咗你最好朋友嘅條件未啊？不止，你而家係超級宇宙無敵最好嘅朋友，俾你，唔該唔好整爛喎。我覺得應該會整爛咯。我覺得絕對會整爛佢咁樣講嘅話。好，我哋而家將望遠鏡俾，OK，我哋而家去月台。月台發動機嘅服務條款喺好耐之前就已經失效咗，佢隨時都有可能發生故障，所以唔可以使用啦。我哋揾到望遠鏡返嚟啦！呢個望遠鏡真係不得了啊！而且係軍用型嘅。嗰個小唔可以話人哋癲㗎，人哋係一個細路仔，唔係細路女。唔理啦，嚟啦！我必須對你發出警告，即使太陽能板反射嘅強光可能導致嚴重嘅視網膜作傷啊！我有容許你同我教我呢樣嘢咩？小廢話，快啲同我啟動發動機。你盲咗就唔關我事㗎啦，知道未？發動機啟動咗，華倫，你認為我哋可以趁巡邏員唔注意嘅時候入城嗎？成功啦！成功啦！耶！生命值提升。OK，我睇下，你試試。門口有城警，牆上亦都有巡邏嘅。成日喺破太陽能板下面呢個島嘅人，大概都滿身臭汗啦。小心啲，唔好直視。啊！我睇唔到啦！我睇唔到啦！啊！呢個係視網膜遭到燒傷，你嘅視力或許可以恢復，但呢個取決於爆曬嘅強光下嘅時間長短。或許可以恢復，或許可以恢復。我將一隻眼珠送俾嗰啲混帳嘅時候，佢哋都話或許有機會回家嘅。等我帶返你返車站啦，我哋可以揾其他人幫助。眨下眼就好，只要眨眼夠快嘅話。陽光宅男第2章。有咩問題呢？問題真係好多，呢台破機器，我照顧佢嘥咗好多
心機，都就快照顧得比病人多啦。我係一個醫生，又唔係工程師。我哋機器都係略懂略懂，或者我可以幫你。唔係，有人願意出手，我當然樂意啦。但係如果要出腳或者心臟、肝臟之類，等先，咩意思啊？講下笑，我知道點樣修復佢，或者換一個真空調節器就得啦。結穿手裏有一個，但我目前離唔開病人，呢兩個人都危急。去揾吉川。我喺醫務室工作會唔會好辛苦呢？你覺得呢？我哋係憑一己之力對抗死神。係，其實醫生的確係喺我嘅角度嚟睇係真係算係偉大㗎啦。佢同消防員都差唔多，都係嗰種同死神一搏嘅人都其實都係，即係其實係算對我嚟講喺個角度係偉大嘅。即醫生呢個職業嘅話，肯去做醫生嘅人，我都覺得佢好偉大。有啲人出咗嚟就可以出翻去，有啲人仲會翻嚟，不過絕大多數都係冇過幾耐就斷咗氣。我只可以盡力咁樣為病人減輕痛苦，令佢哋最後嘅時光可以過得好少少。你係呢度唯一嘅醫生啊，唯一願意留喺而家嘅死腦筋啊！除咗我，仲有護士長維羅妮卡。呢個名好似喺邊度見過嘅，我好似喺邊度見過呢個名。佢比我更加努力，而且相信全力以赴嘅話可以帶嚟奇蹟。佢今日冇返工啊！佢亦真係話佢一定喺旅遊局嗰邊派藥。好忙咯喎，睇嚟真係。哦，咁我哋咁當然啦，快啲將嗰個調節器同我帶過嚟。唔好咁粗，關係我可以習慣，一定可以習慣。我哋而家就去睇下嗰個咩調節器，調節器邊個得先？急住記憶。吉川嘅工作室喺邊度啊？吉川嘅工作室，吉川嘅工作室。哦，我大概知道喺邊啦，可能就係頭先我哋去嗰陣時候咧，嗰度啊。但係等一陣，我要睇一睇，咦，好似喺呢度。啊，係啊，就喺呢度。佢嗰個護士就喺呢一度派緊藥咯。我哋應該喺呢度係咪啊？其實都唔係喎。咁我哋過住睇，我哋可能要過一個主線先啦。有 hot dog hamburger，另外嗰兩個睇唔出咩嚟。同議會成員講嘢放尊重啲。OK，暴風你喺度亂咁搞亂個計劃，我哋之前嘅已經都討論過咗。呢位係呢期臭小子，叫我等咁耐過嚟，俾佢哋睇下。喂，睇咩啊？睇我。嗱，我一分錢都冇啊！我發現咗呢把槍，但係佢發生咗啲故障，暫時冇辦法使用。暴風呢個就係你所謂嘅破局關鍵，一把爛槍。哈，你就唔識啦！等我將把槍整理好，佢就可以用。然後又點啊？然後你就拎住呢把槍突擊城牆，然之後死得剩你一個，好似上次咁。都係你犀利，連把槍都唔識用，就將下屬全部害死。暴風出去，我只係
出去。Oh fine，之後到。Oh my god！咁我咧，你就係利奇係咪啊？好抱歉，頭先俾你睇到呢個咁樣嘅鬧劇。喺我哋呢度彼此關照，大家都各有各看護過喎。新嚟嘅，我勸你少啲同嗰個小志雲，你跟佢嘅話就做事唔顧後果。鐵木，你都應該反省一下，你同暴風嘅相似程度超乎咗你嘅想像。等我完成手邊嘅事情就幫你，你先去車站嗰邊行下，唔好客氣。好，唔好客氣啊嘛，我記得呢度有嘢執嘅規格。哇！呢度仲可以睇到嗰啲盔甲，我覺得好神奇啊！其實，呢隻貓嚟㗎，真係奇怪嘅生物，有一種令我難以解釋嘅衝動，想一直咁樣觀察住。你唔摸下？你有貓你唔摸下你啊？摸下啦，就喺度咋，真係太衰啦！有貓都唔摸。我有貓都唔摸，真係夠啦！李奇每次都係上演呢種戲嘅人，每次都一樣，咩事情都一樣。所有事你係鐵木啊，定係當家，全部都唔相信我，都唔肯聽我講嘢。老實說啊，李奇佢哋而家太安穩現狀啊，根本冇諗住做大事嘅勇氣。唔緊要，我唔需要佢哋。呢個世界上冇一個係撬唔開嘅門。啊，係啦，有個人同嗰啲老古董唔一樣，嗰個人一定肯幫我。等陣你去小巷裏邊第一道門，我去嗰度等你。不過我需要一啲時間冷靜一下。你趁呢個機會喺車站嗰邊四周圍探索下啦。李奇小子認識多啲朋友，幫忙出點力，令大家有好嘅印象。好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鍾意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我係來瓜子。